sir，等埋。我嗰啲東先飛過嚟啊！你咪想死啊！我淨係想佢冇事。
喂，好忙啊，鬼色啊！冇啊，你冇嘢啊嘛？你眼見有幾多個？見到3個，你睇咗2件啊？即係5個啦。但我記得6個喎。人話6個啊，幾多個啊？點知啊5個6個啊？5個。你個叫飛子彈。殺俾。掩護我。你當時見到啲乜嘢啊？我當時好驚啊！我匿咗落海底，喐都唔敢喐啊！冇事啊，平安生嚟啫。喊夠未啊？阿師兄啊，送去醫院啦！個衰仔嗌到鬼死咁嘈。哦，得，唔該師兄。喊夠未啊？高老全，你同我一齊咧？咁你哋咧？未寫得住。行啊！唔該師兄。我叫張偉傑，我爸爸叫張天文，媽咪喺呢10幾年嚟結過2次婚，同居咗3次，全部冇好結果。媽咪啊，呢個叔叔比以前嗰個叔叔仲衰啊！冇人衰得過你阿爸噶啦，記住啊，最衰嘅男人就係你阿爸啊！有機會嘅，我會將呢10幾年嚟同媽一齊受嘅苦，全部還翻晒俾佢哋。就佢哋啦，記得住喎，頂得住。你哋邊個係倪峰，邊個係張偉傑我係風 Sir， ？99年朗人街頭第1，你攞第2。你似乎唔係好中意講嘢喎，我中意啲人少講嘢多做事。我叫張鐵文，下個禮拜你哋會調過嚟我簽。哇！咩環境啊？嚇？搞咩？又係你2條友啊？我係 B 組嘅頭韋國英，你哋可以叫我做韋 Sir。我簽起張鐵文。呢2位特警跟你㗎？咁啊，恭喜你啊！大把鑊你咩啊？年青人啲衝勁係啱嘅。 Yes sir， Yes 咩 Sir 啊？邊個叫你講嘢啊？ sorry sir， 有時間就好好教下佢哋。大家做同事有啲咩講到出口就冇意思。Understand？ 你2個醫院先啦，我遲啲返伙計同你落口供。Yes sir。
做咩啫？冇嘢。點樣信啊？頂得住，同佢鬥發泡煙咯。阿姨，原來佢哋喺2樓急症室啦，快行啦！放翻落嚟啦！阿琪你好。冇事就安心啲。咦，你冇戴眼鏡嘅？哦，佢做咗 laser 啊嘛，靚唔靚啊？點啊，新公司？幾好啊，仲有啲嘢學啦。媽，有啲同佢講。你唔係啞嘅咩？你識講嘢㗎？你係啞啊！成一班人衝上嚟黐飲黐食，鬼同佢講嘢。我唔想聽到有關呢個人嘅嘢。我要呢個人為佢自己做嘅嘢後悔嘛。唔使啊，仔，我唔想你哋兩父子。我哋唔係兩父子啊嘛，我唔係佢仔，佢亦都冇資格做我老豆。佢係張念祖嘅老豆，我叫張偉傑。我都話咗唔使，我要你改名，就係要同佢一刀兩斷。媽，我識點做。呢個張 Sir 真係夠神化啦！約我哋呢啲咁嘅地方見面，人哋報道啊，最多咪去差館，把款俾我哋睇啫。咁點啊？你驚啊？帶埋我副手，大家唔使覺得好奇怪，點解會揀呢度？我入咗警校做教官10幾年，好耐冇喺呢度蒲。今日睇下你呢度做嘢嘅方法。我哋係警察，佢哋係黑社會，衰咗咪拉咯。知唔知香港有幾多黑社會？保守估計至少20萬，拉得完咩？喺法庭上邊下下都要講證據，捉人容易定罪難。帶啲蝦毛翻嚟有咩用？張 Sir，好耐冇見喎，幾時調翻過嚟㗎？啱啱啫，喂，傾下偈啊！好啊，電話 number 有冇變啊你？冇變。好，得閒過嚟飲茶啊！走先，走先啦，張 Sir。阿 Sir，乜你同呢啲人咁熟嘅？喺黑社會入邊，好多人都好兇殘，滅絕人性，有啲係忠誠。咩叫忠誠啊？佢哋好少犯罪，入黑社會都係為咗揾2餐，俾人照顧唔使俾人蝦。就算拉咗佢咧，過幾個月走翻出嚟。我哋應該好好利用佢哋，幫我哋釣大魚。藉口。你講乜嘢啊？我話你呢啲藉口。你幾多號？行先。我唔反對警隊入邊有害群之馬，根本黑同白係好難分清楚。呢個世界上好多嘢亦都係灰色。我向來做事係對得住自己。二仔，阿仙奴上。張立道，過嚟過嚟。我炒咗你5日啦，去咗邊啊？我多嘢做啊嘛，我冇潛水㗎，唔係潛水啊。阿 Sir 今日調翻嚟，要唔要送份禮物俾我啊？要嘅。肥仔，阿仙奴對狼隊，同佢買5萬下盤。阿 Sir 啊，人呢？我冇見到佢啊。佢話5萬唔夠，買多10萬。阿 Sir 你唔好玩我啦。打電話。佢喺桑拿。啊，佢話唔買咯。好市民唔應該投訴外圍嘅。得咪買單走。做嘢。邊度啊？唔知啊，行啦。阿 Sir，呢間桑拿就係巴勒同巴閉大本營。而家人呢？喺休息室。走。你做咩放佢走啊？
俾人見到佢就等於謀殺佢。大家對標，1分鐘後我哋喺正門，你同飛女後門。我哋拉咩？箭豬，頭東執法。前珠，大家好兄弟，以後有咩大茶飯嘅預埋一半，我呢度咩架撐都有嘅。差佬掛緊我嘅喎，你唔驚咩？講埋衰嘢啊！我同巴拿兩兄弟江湖上出晒名講義氣嘅，兄弟有事我係實幫拖嘅。媽咪，揾我有咩事啊？見你啲排嘢人就多，買咗隻好嘢俾你食。嗱，呢隻啊，做捱夜捱得多女人好有效㗎。對我咁好，有咩居心先？好，呢排搞單大生意，爭幾千蚊就搞掂啦。借嚟先啦，好嘛？冇啊！你唔啱啱出咗糧㗎嘛？你借咗嚟先啦。做生意爭你幾千蚊咋？都話冇啦。仔大佬，講幾多次我唔係你仔啊？仔大佬咯。點解你仲同佢喺埋一齊㗎？你咪同我講過你會同佢分手嘅咩？我真係真心想愛。真心相愛就唔會成日問我媽借錢啦。呢啲叫愛咩？我會改過。飛佬，總之你再俾我見到你同我媽借錢咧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兄弟，箭豬。北明哥，救我！北明哥。佢叫你救佢啊，聽唔聽到啊？神經病，邊個識佢？佢唔係你朋友咩？大家撞到傾下偈啫，講下女吹下水，咁佢犯咗法咩？你個仆街！咁打交叉。阿 Sir， 我哋係良好市民嚟噶嘛，如果知佢犯法，我第一個報警拉佢啦。祝阿 Sir 啲工作愉快嘛？喂，呢位光頭大佬啊，同你做兄弟都認真夠保障喎。講咩啊？誒，我哋正當商人嚟噶嘛，阿 Sir， 得閒嚟坐啊。好，得閒實揾你做，帶佢走。阿 Sir， 嗰邊嗰位好有義氣光頭大佬點稱呼啊？佢就旺角區鳳頭苑大王巴閉。巴閉。就問你講咩嘢嗰個就佢細佬巴拿。巴拿。佢兄弟喺旺角區差唔多話晒事。話晒事。張 Sir， 人已經被重案帶走咗。箭豬本來係極度危險人物，點解唔 call 重案？時間好緊要，如果我哋唔做嘅話，等重案組啲人嚟嘅時候，人可能溜走咗。如果佢哋有槍，佢喺槍樓房嗰度沖涼，有槍機會好味。如果其他嘅地方，或者會重新考慮。好味即係有機會啦嘛。直覺話俾我聽，佢係唔會有槍。直覺，你講嘢嘅語氣好似我頭咁。我淨唔滿意你憑你直覺攞啲手出嚟教飛啫。Sorry sir， 我見到啲皮有啲怪啊。警隊有3萬幾人，冇可能個個人都可愛。我宗旨就係自己人帶自己人。呢間 disco 就係巴士兄弟嘅新地盤，成條街只有呢間 disco， 唔係鬼 show 睇。我睇鬼車唔使3日之內一定落嚟踩場。入去。喂，張 Sir 叫你唔好留亂嚟㗎。唔入去點查嘢啊？係。得啦。飛佬，跟住落去。你喺度做咩？
講晒啦。Sorry sir，我哋嚟玩嘅啫。做咩啫？張 Sir 叫我哋唔好搞咁多嘢。張 Sir，低調啲，低調啲。咁你去低調啲。夠姜啊！我冇得講。八表哥，你誤會啊！你借我袋水收波腩，居然夠膽食晒啲飛，俾人中巴咗去潛水。如果唔湊你出嚟啊，我仲一定企嘅。我唔記得交翻條數出嚟啫。咁你記唔記得邊個收波腩啊？好似係有，咁唔記得啦。俾次機會啊，籌期啊，我籌期啊嘛。你籌期啊！我兩個手都斬過嚟。冇喐。真係好夠啊！你好似唔使收工咁啊！你上次唔係話佢係良好市民咩？直頭係啦，呢班友我都唔識嘅，我出嚟唞下氣咁啱撞到啫。肥七係咪啊？咩啊？差佬叫老豆爭錢唔使還，根本同佢冇關係。得一條炮，得6粒子彈，我哋呢度有6、7個人。我睇喐起手嚟，你冇乜着數嘅話，你放咗佢，我就當成件事冇發生過。我肯，我啲兄弟都唔肯啦。咁即係點啊？夠姜就放低條炮出嚟同我隻抽，抽得贏我嘅話，我同佢條數咪抹咗佢咯。佢咁講，佢都打得㗎。我聽人講呢條友係跟埋打手。阿 Sir， 你都幾好抽喎，你支炮啊？肥七啊！今次係俾面你個仔大佬，我條數將你籌期俾翻我，最多唔係你嘅。多謝，多謝。今晚嘅事你唔好講俾阿媽聽。一聲唔講。放手啦！靚女，問你咁多次都唔知你叫咩名，不如跳隻舞嘅。我已經講過好多次，我係唔會同啲唔識嘅人跳舞。我叫巴蘭，呢個場邊個唔識我？你嚟呢度玩唔同我玩唔得噶，嚟啦！喂，跳舞啫，我蝦女人啊！蝦女人都得，蝦你！喂，打交關你咩事啫？坐低啦。插啦，快啲插！你傻咗啊？阿 Sir 咁打，你坐監啦！我替佢向兩位 Sir 道歉，知我細佬飲大咗。唔知兩位阿 Sir， 算啦，冇謂打下先。冇嘢嘛，你唔好得我幾多啫。做咩阻住我啫？鬼超叻啊！冇個數喺我呢場。
兩流靚仔算係啲乜嘢？你冇事啊嘛？我個名叫 Nicole， 你叫做張偉傑。頭先唔該晒你，我諗我哋好快會再見面。你揾呢條女打交？喂，唔好嘈聲啊嘛！啲嘢喺廚房啊。邊度啊？邊度？我未試過捽呢啲啊！啲藥水喺邊啊？哎呀，哦，哎呀，哇，轻一點嘛，温柔啲温柔。哇，輕一點嘛。哦，有，鬼叫你個寶貝仔好嘢唔嘢走嘢嗰個咩黑霸王巴士兄弟喎，哇，俾人圍住嚟，哇，係咁嚼。唉，我睇我外人個仔俾人恰喎，我呢個人就冇咩好，係嘛？有啲俠義心腸嗰個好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好彩我幫佢擋嘅嘢啫，真係，哇，痛到，哇，食翻㗎，得啦，補翻數啦，好嘛？我呢隻㗎。喂，等等，峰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阿七叔咁勁，係嘛？幾多？係啦，阿七叔嗰個金鐘罩真係嚇，冇事啊嘛？我是。哇！你以前咧話俾我聽你學過少林功夫，我都唔信㗎，原來真㗎。而家信咧嚇，你睇。咁兩位繼續切磋啦嚇，阿七師傅我哋告辭先啦。拜拜，仔大佬，拜拜，仔大佬。喂，你仲學過啲咩功夫嚟啊？武當八卦啦，呢個峨眉劍法啦。點唔踢爆佢啫？貓開心咪得咯，係咪先？你呢一樣啫。大家咁話。身材好。各位，我係內部調查科嘅宣晴，大家可以叫我英文名 Nicole。最近我哋針對本區黑社會同警員交往嘅問題作出調查。喺整個調查報告未出嚟之前，我唔想講太多。Madam，我希望你清楚啲指出邊啲科技有嫌疑，如果唔係，我哋嘅事有好大嘅打擊。張 Sir， 我已經講得好清楚，喺整個調查報告未完成之前，我唔想講得太多，就當係俾個機會嗰啲已經踩緊界嘅同事可以翻轉頭。我哋警務人唔係小學生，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。張 Sir， 你以前都犯過錯，警隊都曾經俾過機會你，你唔記得啦？唔好意思啊，咩心思？睇佢唔開心嘅嘢，要道歉應該係我。張偉傑，係咪好失望？冇期望唔會失望。有冇興趣調過嚟內部調查科？你唔驚我其中一份子咩？我覺得就算失望，做人都應該有期望，係嘛？等我考慮幾日。呢個星期俾個答覆我。媽喺邊啊？佢爸俾啲靚叔咗佢啊！都殺錢啊！唔好啊！佢哋話要見你啊！喂，你送咗我錢啊！
喂，飛佬，好高興請到你嚟喎。你快啲放我媽落嚟啊！佢怕高㗎。唔怪之得啦，佢已經玩咗20幾次，我仲諗住帶埋佢玩過山車添。點搞我？唔好搞我媽！你喺邊度啊？我咪喺你後邊咯。後生仔有冇偈傾啊？放媽乜都冇得傾。呢啲咁嘅機動遊戲唔係100%安全。聽講有一次，有人喺上高揈咗落嚟。仔啊！收埋支炮先，我哋傾下偈嚟。你係個小毛仔，應該知點做㗎。我好欣賞你，想同你交個朋友。我喜歡你呢個人夠率直，身手又好。你唔做差佬，你可以搵好多錢。你想收買我？我係個謹慎嘅人，你可以考慮下。除七爭我條數，我一筆勾銷。以後唔再搞你阿媽，而且仲會升咗做經理。等我以後唔使再俾啲麻甩佬抽水。我冇叫你咁做喎，係我巴閉欣賞你阿媽嘅工作能力。講完未啊？放白魔落嚟。哎，冇事啦，冇事啦，啊，唔好喊，冇事啦。好，盤晚本翻去休息下。張鐵文呢個人好難搞，我唔喺佢身邊放支針，我始終唔安樂。點解一定要佢啫？我正話所講嘅嘢，只有一句係真話，我好欣賞佢。收件啦，唔該。呢度啊。上頭有指示，今晚全九龍區會進行火玫瑰行動。target係旺角揈頭丸集團，目標人物巴士兄弟。由而家開始，所有嘅人都唔可以同出邊人通訊，手提電話、call 機攞晒出嚟關機。張偉傑 ，Sir，呢啲調職，你可以選擇唔同大隊出發，或者留翻呢度 support。我跟大隊。好，大家對對手錶。而家係12點25分，10分鐘之前 PT 已經出發 call 完晒所有嘅通道。Command post 將會係我哋去嗰間茶餐廳出發。條部門咁大件事都唔單聲啊！我諗好耐啦，叫佢變啫，內部調查。溝都咁啊！你仲有永之嘅？唔關永之事嘅，有嘅我想 check 我冇機會我一有。邊個啊？你遲啲會知。其實你仲當係兄弟嘅啫。黐線！
哋兩個仲唔行？等你哋開車啊！阿司機，喂，佬，呢邊車頭啊！據可靠嘅情報顯示咧，巴士兄弟個文批浮動咗，佢所有人喺度鬥入邊㗎啦。天 A 韋 Sir，你負責外面攔截；天 B 張 Sir，你負責由正門衝入去，由大堂去屋入面，得20秒時間啫。我準備咗爆破。fit 佬，好似喺高泉，你3個跟住我。傑佬，你負責外圍做 OP。韋 Sir，有乜問題 ？No sir。出發！放！警察，你話班仆街仲未打交幫？收到。你俾咩料我啊？而家仲睇啲手足話呢條街都有差佬擺博咯啊！呢度係我哋個竇，呢度，四邊都係差佬包住，我哋個竇喺中間，你有咩意思啊？招牌，你可以自居。點啊兄弟，唔使亂喎，繼續波嘢，套衫俾我。呢度我搞掂，你轉波俾。咪喐，再開槍！別佬，大家好兄弟，有事慢慢講嚟。你係黑，我係白，邊個係你兄弟啊？講咩都冇用，今日拉硬你啊！你拉硬我？你拉我嘅話，聽日內部調查科就收到隻碟，睇嗰隻碟嘅人都知道我哋關係。你以為我唔知道邊個係警方疑點仔咩？我一早就知道。不過詐傻扮懵，今晚全部嘢都你安排嘅。你哋鬥我唔過，跟我搵食有啲好處。想我哋捉巴蘭？佢個人太妖，遲早會連累我將佢交俾你哋。你自己嘅細佬都會出賣啊？係自然淘汰。你而家只有兩條路，一就對冧我，二就放我走。ICAC 要求做污點證人，起碼坐監為你，我可以甩身。
頭先嗰個邊個嚟㗎？我你咪放走咗個人啊？佢見到你頭先放走咗個人喎，你咪放走咗巴閉。唔怪得知內部調查科話警隊裏邊有害群之馬啦。張偉傑，叻仔喎，一轉過內部調查科你就立大功啦。唔關你事，又的而且確唔關我事，我亦都冇興趣理。但係佢就關我事。帶佢走，Yes sir。張 Sir， 咩㗎？飛到嘅情況點啊？其實一切嘅口供對佢好不利，應該會被革寫，話唔定仲可能會坐監。你上次當住大家面前都講得清清楚楚㗎啦。飛到係一個好警察。張偉傑，你而家係 IL 嘅人，你要客觀啲。佢唔係一個好警察，應該由 IL 決定。你同我都知道菲佬係俾人擺上台嘅，你冇事，你咁乜都得㗎啦。我俾人擺過上台啊！80年代我承受嗰種壓力比而家大10倍啊！我諗菲佬壓力幾大，都唔會開槍打老婆啩。菲佬，點啊？架對住支槍，俾人停職調查，冇俾人拉都算執到啦。放心啦，我哋撐你嘅。都唔關佢事。飛佬，唔會嘛？冇咩。咁你永之生日你記得㗎嘛？呢啲時間唔係你邊個生唔生日。飛佬，你唔講嘢俾我聽，我幫你唔到喎。幫我？最多咪唔當差？我想幫你咋？幫？喂，你幫下自己？由警校到而家，成日都話要幫我，扮好人啊！而家唔使你幫啊！你顧住你自己啲嘢先至嚟幫我啦！兄弟嚟嘅，唔好咁啦。sorry， 我先接啦。收球未啊，靚仔？一歲係啦，歲仔咁得閒，你唔使當奸咩？啊，睇你啊嘛！喂，芝麻糊啊，芝麻糊靚喎咁啊！信你啊，三妹七叔，生意好嘛 ？OK 啦，都要揾嘢做㗎，係嘛？七叔，表哥，七叔，13號2樓冇叫外賣喎，你咪搞錯地址啊？唔係啊，睇你先。喂，點啊，飛佬？呢度冇人收陀你啊？暫時都冇，如果有，到時會 call 你哋㗎。好啦。唉，芝麻糊度熱辣辣啊！哎，好好食啊，今日真係。麻煩啊，跟喺呢度，自己嚟 OK，拜拜。啊，試下好食㗎。唔食啊？得喎，你個衰仔結咗婚，話俾我知啊！生意都未搞掂，結咩婚啊？我話你知，僆仔，你對我表妹唔好，我殺咗你啊！使乜講啊？死嘅，收線。
做下先啦，最緊係冇事啊嘛，喺度開鋪都唔通知聲，早響啊，就肯定唔會發生呢啲咁嘅事啦。吹出你仲有人教我嗎？當然唔係啦，而家環頭環尾咁多古惑仔，有時邊個打邊個鬼知啊？因為條氣唔順先，我聽日幫你挖晒靚仔出嚟。你講嘢啊？今日下晝俾人搞，唔夠2個鐘咋，你就打俾我。呢啲橋我都識啦。你搵埋呢鋪頭仔做嘥料啲喎，啊？過嚟幫我啦！你唔怕我有臥底咩？我有鼻敏感啊，一聞到啲臥底我就會打乞嗤。嗱，呢度100萬，你當拎去重新裝修個鋪頭又好，當拎去同條女梳乎又好，啊？咁真係點啊？咪當知上期咯，我巴閉都好少咁欣賞人㗎，你唔會拒絕我啩？周 Sir， 翻去啦，翻去啦！咩年代啊？你做哪棟師爺？張鐵文，呢度冇你嘅事，你可以出翻去。我要去上級投訴你。我見過 boss 啦，我下個月會升，啱啱喺你上高。有啲咩投訴啊？你要 pot 邊個啊 ？You come to me。咁你下個月先法律官威，得啦，走。呢度我 in charge，你夠姜嚟咗佢。坐大翻。估唔到仲有正義嘅差人。張鐵文，你知唔知道你令到我好失望啊？因為一個手下俾人夾咗職，另外一個手下溝咗你條女，你而家喺我面前發脾氣，講乜嘢啊？唔好玩啊！嗰個張偉傑喺個 party 度嘴 Nicole， 係人都知㗎啦。It's okay。我唔同你討論私事，我要帶巴蘭走。如果法官知道我哋濫用私刑，對我哋控方好不利。一個老夾嘅，一個就年輕力壯，俾我都揀佢啦。佢哋有冇打你啊？我會向法官投訴啦。有個叫韋國英嘅，打得我好狠添。不過我會饒恕佢。仲有啲咩唔合理嘅待遇啊？合理，一切都好合理。韋國英呢個人做嘢手法有啲唔正統，但同上嘅關係相當之好，大家對佢印象比你強啦。你都知我唔中意搞公關嘅，大家同期同班嘅知你啦。凡事忍啊 ，OK。張鐵文督察，你而家正式被拘捕。你涉嫌喺總務停車場用配槍謀殺一名中國男子韋國英，
你現在正式被轉介羈留病房。張 Sir 俾人話韋 Sir 俾殺咗殺死嘅，你咪唔知啊？對唔住，我哋都係公事公辦啫。唔係事必要你講，除非你自己想講。但係無論你講乜嘢，都會用筆寫低，可能會成為呈堂證供，明唔明白？傑佬，你唔係咁樣面都唔俾啊嘛？放手。明白。算啦，我諗張 Sir 唔會反抗嘅，叫護士扶佢上輪椅啦。我睇新聞話出咗事，我驚你負責拉佢。呢個係職責嚟噶嘛？我就驚你恨佢，驚你對佢唔公平啊！我大個仔噶啦媽。你細個嗰陣係我誤導咗你咋？其實佢冇對我唔住啊！嗰日。我去查案幾日冇瞓過覺啊！你俾我休息下得唔得？幾日唔翻嚟啊？你出邊一定有女人。你有病啊！你睇醫生啊！你咁樣對我死俾你睇啊！死俾你睇啊！俾你死俾你睇啊！我死俾你睇！你傻咗咩？你傻咗咩？死俾你睇啊！之後我睇醫生先知道自己有抑鬱症，仲成日亂咁諗嘢。佢為咗維護我，喺法庭冇講到我搶槍，仲話自己走火，我就冇事啦。佢咩前途都冇晒。但係你話佢係我自己要平衡我自己嘅抑鬱症同埋自尊心。其實佢每個月都有入錢落我戶口，係我自己硬頸唔肯要。呢幾年我諗都有200幾萬。佢係個好男人，冇嗰個係阿媽，你要諗辦法幫佢啊！嚇！今晚最緊要 happy 啊！啊，邊佬點啊？掛住老婆仔啊？嚟啊，嚟飲過啦！邊佬啱，拉晒你仆街！你仆街同拉晒佢！邊佬，你都好朋友嚟嘅，有咩問題啊？冇乜，我哋走先。係咯，大佬，你講緊乜嘢？你知唔知你做乜嘢啊？你點都永之啊！我同永之嘅嘢唔關你事啊！再
再講，我哋兄弟都冇得做啊！呢啲兄弟我唔稀罕啊！張偉傑，你唔好再喺度玩嘢啊！別啦，你話俾我聽，你係嚟拉佢哋，你話俾我聽，你係我弟啊！我弟？邊度有咁多我弟啊？好啦好啦，差佬瞓低，我咪幫佢執翻醉咯。得。入嚟坐啊，大佬。點解分咁早翻嘅？點嗰個？嘉慧哥。咦，大肚喎，幾時做媽媽啊？仲早3個月。早啲瞓啦，我同阿巴閉哥有啲嘢講。呢啲啦。坐啊，大佬。巴勒後就提堂，到時警方就會高度戒備。你同佢有聯絡㗎咩？冇，不過佢嘅一舉一動我了如指掌。佢份人唔衰得嘅，韋國英打下佢，佢即係揾人對冧佢報仇。有機會走嘅，佢一定會試。點解你會咁清楚啊？佢叫迪克，係佢對冧韋國英。張鐵文做咗替死鬼。巴拿一直以為第一對佢好忠心，佢點都估唔到係我安排。後日地刻就有劫囚車，你同我一齊去，將巴拿滴翻。警方做嘢嘅手法，我最清楚嘅。總之後日，佢要聽晒我話。嗱，你話點就點啊，總之要聽晒你話啦嚇。你揾我？你情緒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。我就知道你係我仔。呢10幾年嚟，你同你媽去到邊，我其實好清楚。為咗等你專心工作，你入學堂嘅時候，我申請調出嚟。大排檔出現之後，點解你俾我夾你個 team？我認為你會成長，你開始理解，但係我發覺一啲都唔成熟，所以我唔同你講。我得住晒。你媽仲要諗通咗。佢叫我同人講句對唔住。兩公婆冇話俾我對唔住邊個。巴拿丁有睇到，佢一定會想辦法離開，而家俾變咗。上頭話我哋自己 team 會贏到分。盡快提醒阿黎 Sir，加強火力同人手。
嗰日係咪真係有殺手嚟殺鬼 Sir？我從來都冇講大話。點解我揾唔到彈頭？監政府一直冇徹底咁去揾。我信你。平常心。知啊。老豆。吃饭了。多謝。你同我好，今日兩個小心啲。我係覺得人會劫囚車。我想同你去但係嗱，咁多年兄弟，唔好講呢咁嘅嘢，翻嚟見啦。大佬，計劃就係咁啦，記住最重要係唔好殺人。咦？點解整路嘅？喂，我點知喎？
大佬，我攞明知同阿媽去廣州表哥度住啦，你放心啊。呢個好多差人攞，你仲想做乜啊？我一定要上去攞翻啲嘢啊！知道啦，你冇理由咁多啊！支槍咧？搞掂啦。你肯定巴閉根本喺三樓度嘛？查清楚啦，三路都喺度。喺度點啊？喂，得啦咯，小心啲。我呢邊人話要通緝佢，巴閉嗌出嚟話邊個可以幫巴勒報到仇有500粒啊，佢過唔到呢關㗎。如果佢自己唔自首，冇人可以救到佢。傑佬啊，就係你先可以幫到佢啫。肥七同阿媽咧，我一直都同佢媽咪一齊。估阿峰下一步會點做？我驚佢自己會揾巴閉。佢性格好清楚，佢一決定咗嘅，冇人可以改變到。連你都唔得？就算我得，我都唔會阻止。當我決定要跟阿峰嗰一日，就冇望過佢會飛黃騰達、大富大貴。我愛佢，當然會尊重佢意願啦。如果佢想爭返啖氣，所以搏命嘅，去啊！我知道，如果我阻止佢，佢呢一世都唔會開心，呢一世都會覺得自己冇用。呢啲唔係叫愛，係自私。如果我見到佢嘅話，我會同佢講：阿峰，你想討回公道嘅話，去，即管去。我同 BB 你都唔使擔心，我哋會好咁等你返嚟。如果佢真係返唔到嚟嘅話，我會同我哋 BB 講，佢係一個好勇敢嘅爸爸。
你上咗去咯？老豆，攞住啊！叫我老豆？你同我媽喺埋一齊咁耐，叫一聲老豆都應該啊！啲錢你攞去啊！錢嚟㗎？咁大嚿，我攞住想同佢搏命？我去得㗎啦，你走啦，以後好好照顧我媽。你叫得我老豆，我就更加唔應該走。我走咗點向你媽交代啊？我就係唔想佢一下冇咗兩個男人嘛。不如一齊走啦！唔得啊！我今晚一定要搞掂呢單嘢。如果唔係，胡永之同阿媽會有好日子過。大佬啊！走啦！大佬啊！走啦！其實我哋一早發覺肥七鬼嘅處處喺度收風噶啦，所以每逢星期三六就走嚟沖涼。今次你就唔賴晒招上晒檔，逢星期三六呢度全部都我啲靚。傑佬，我嚟呢度做咩啊？我覺得 fit 佬今晚會嚟。咦？未死喎！我唔收貨，我搞掂埋佢。沒有，沒有啊！站住佬，你冇事嘛？我嚟救你，冇有。嚟我一齊打死埋佢。就佢殺咗高佬全噶啦！
追我啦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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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同我鬥都唔知掟。哎呀！走啊！錢啊！錢啊！錢啊！邊度冇亂嚟？冇殺我，唔關我事啊！唔關我事啊！冇殺我！邊度？好啦，差人嚟啦！拉我！邊度？你唔好亂嚟啊！有差佬喺度啊！定啲啊！阿 Sir， 所有嘢都係我搞出嚟噶，連劫囚車嗰單嘢都係我搵人懟落我細佬，擺飛到佢上台噶。你拉我啦，最多我咪坐監，香港冇判死刑嘅。飛佬，小心啊！定啲嚟啊你，定啲啊！